功能喺呢個 request casual 呢度啦，跟住有 casual requisition。好啦，撳落去之後咧，我就要放低支咪啦，咁我哋會由一個新嘅 requisition 開始，咁第一樣嘢 add 啦，你見得到上面係冇得揀 add 㗎，喺呢個位置有個 add，撳落去之後喺 department 呢度紅色啦，又係紅色就必須輸入項，撳落去就有你哋自己去得到嘅 department。我呢個就全部都睇到晒啦嚇 ，OK。咁如果係你哋自己部門嘅，就淨係得你自己嘅 department code 嘅啫。咁 OK。好，咁我哋揀啦 ，Bank Service 啦有冇 housekeeping 嘅同事喺度？好咁啊陣間會示範下嚇，如果有時間 OK。提我喎 ，OK。咁跟住 day of event 即係翻工嗰日啦 ，OK。咁今日。咁跟住 location 揀翻去啦OK。咁唔揀 location 會點啊？佢唔俾你 save 咯，得唔得好啦，咁記得揀翻佢。咁跟住去呢度冇乜特別限制咁其他資料你要入嘅先入，得唔得？要入嘅先入，可能係 EO number function 呢啲啦，跟住 expect cover 啦 ，OK， 同埋 revenue。咁假設啦咁啦 ，OK， 咁樣啦假設。咁跟住reason 如果你哋有需要入嘅就入咁假設咁啦。OK， 假設咁，又或者你可以自己起 template 嘅喺呢個 code template 裏邊呢度可以入定一啲 code template， 撳落去譬如咁樣打一啲嘅 template 落去 add， 咁跟住咧佢就有 append replace 啦呢兩個字，咁自己去決定啦咁append 就好似咁樣 replace 就將你之前打嗰啲嘢冇晒 ，OK。冇問題咯，呢家我哋 save 咯。好，咁你會見得到咧打井嗰行係會 pop 出嚟嘅除咗路過呢個 requisition 之外approver 批呢一張嘅 requisition 嘅時候咧，亦都會 pop 過呢個 message 嘅，記得啦OK， 咁飲水先。好啦，通常呢個 message 咧係通知你想通知個 approver 一啲嘅 alert，又或者調翻轉個 approver 係想通知你呢個 requisition 嘅問題嘅時候，佢哋都可以打井去打翻佢哋自己需要入嘅資料。OK 咗佢咁跟住呢家你會見得到係一個 template 一個 template。咁喺出面係咩嚟嘅咧？我哋睇下先。我哋翻出去 search 下嚟。OK，template 原來係灰色底嘅。OK， 跟住同樣地啦，右下角有啲 color indicator 去解釋我 reject 係紅色咁跟住批咗嘅係如果係經過 final approval 嘅就係綠色。OK， 咁我哋可以睇下舊底嗰啲 record 係點先。好啦，啲 icon 都係 meaningful 嘅view 啦modify 啦 OK 咁呢個係咩嚟呢個 printer 仔撳落去咧係一個 control list 啦。如果你哋平時有撳開嚟print 嘅 OK， 逐張撳可以又或者喺個 report group 裏邊一次過撳都得 OK。咁佢會自己填嘅下低如果係批咗嘅approve 大家見得到 OK 咁跟住 close file 啦呢個。仲有啲咩睇咧？department location 呢啲咁嘅資料啦total cost revenue 咁請幾多個鐘或者幾多間房啦，請幾多散工啦 OK。咁跟住呢度有 EO number 可以入啦見到 EO number 呢一格係咩嚟啊？呢格指埋去係個 reason 嚟嘅，reason 都喺度
睇得到噶啦。咁跟住咧你會見到有四眼燈呢四眼燈係咩嚟嘅咧？翻過嚟。呢四眼燈嘅解釋就係咁灰色未批，紅色係有人 reject 咗，紫色係 unapprove 未批嗰啲咧就冇得 unapprove 嘅 ，OK 要批咗先至有 unapprove 仲要係 normal approval 先至有嘅啫 ，OK 跟住黃色係 emergency approval， 批完之後嗰張 requisition 可以翻工，臨時嘅啫，呢個黃燈臨時嘅啫，咁呢個黃燈係會被 override 嘅，一般嚟講會係 final approval 同一個 level，OK，因為呢個係臨時作用，淨係可以翻工嘅啫。咁藍燈就係 final approval，OK，批完之後除咗可以翻工，仲可以出糧，OK，黃燈唔可以出糧，OK，咁所以好重要啦，呢個approval 嘅時候會再講。好，翻過嚟啦，咁即係話正常嚟講啦，你會好似咁樣見得到，你哋嘅 record 係666藍咁有4個 level 總共 ，OK，咁隻老鼠指埋咧，其實會見得到係有邊個人批嘅，同埋幾多點鐘批嘅。不過 migration 之前嗰啲 record 咧係冇，佢哋都冇記錄，所以我哋係唔會 show 得到出嚟啦，好似咁樣得唔得？好啦，跟住翻去今日啦。冇乜特別 template 係可以 delete，template 幾時都可以 delete。好，跟住嚟咯喎，呢家要點樣 submit 出去approval 未見得到，見唔到嘅同 CMS 唔同 ，CMS 你起完之後approval見得到噶啦，批埋噶啦，可能你人都未加佢已經批埋噶啦。OK，我哋喺 EK 所咧冇呢樣嘢嘅，template 就係 template 未出街嘅approval批唔到。OK，咁點做啊？必須要轉去 actual 撳落去，跟住佢就會話轉咗去 actual 咧就唔可以翻轉頭，OK 除非有 approval reject 任何 approval 都可以隨時 reject 批完之後，又或者未批之前 ，OK 只要未翻工嗰張 requisition 隨時都可以 reject。好啦，跟住再落嚟咧就有 email 咧 send 翻俾相關嘅 approval， 第一個 level approval。如果你係 creator 即係呢一堆人又係 creator， 又係第一個 level approval， 係唔會有 email 咧 ，OK。咁跟住咧 make sure 所有資料正確啦，跟住就去啦 ，OK 就去噶咯噃 ，OK。好啦，第一樣嘢 reason 會繼續彈出嚟啦打正嗰行，OK 咗之後咧就話係咩嚟㗎？嚟多次，睇唔到啊，太快啦No cash flow for event， 未加人，你將 requisition 未加人，又或者未有錢都唔可以 submit 出去，都唔可以將佢轉做 actual。咁點做咁即係我要加 cash flow 啦咁喺邊咧？啲 button 喺晒下低呢個 save 係咩嚟㗎？呢個 save 唔係 submit 呢個 save 係 save 呢個界面你見得到嘅資料得唔得譬如我有 U number，OK，跟住 wording，OK，save 佢就係 save 呢個界面嘅嘢嘅啫 ，OK 佢唔會 submit 出去嘅，submit 得呢個位置撳 actual 先至會 ，OK，好啦，呢家我哋 add cash 咯，撳喺呢個位置加翻一啲嘅 roster 嘅 record 落去，撳落去你會見得到啲 terms 差唔多嘅 type of cash 即係咩啊？即係揀翻個 position 啦，係咪？咁我揀啦，好，跟住咧呢度，譬如咁啦，跟住撳 tab 去下一格，有冇人唔知個 tab key 喺邊度㗎 ？OK， 都講啦，個 tab key 咧係你喺你左手邊 caps lock 上面嗰粒係 tab，OK，撳 tab 可以去下一格如果你用開 Opera 或者其他系統咧，都係差唔多嘅啫撳 tab 就下一格。黃色呢一格係冇嘢改嘅，冇得改嘅 ，OK， 黃色再撳 tab 佢係cash request 係 CMS 係咩
請幾多人 ？OK， 假設20個得唔得？跟住繼續撳 tab 啦。同樣地呢個 reference 嚟嘅啫，冇得改嘅。跟住撳 tab，去到 time in time in 呢度咧，所有時間都係入4位數字，4位數字。即係話朝頭早7點嘅話，我要入0700。OK， 0700。咁700唔得嘅，3個位唔得一定要4個位，4個位數字咁就得噶啦。咁朝頭早0700啦，下晝6點就會係1800，得唔得？1800見唔見到？佢自己會填咗噶啦，中間嗰個冒號，得唔得？跟住繼續撳 tab 啦，去下一格。咁點樣翻上一格啊？撳 Shift Tab 就翻上一格。OK， 咁繼續啦。如果你知道佢收工幾多點，就直接打去收工時間譬如0200，就係第二日嘅凌晨2點，得唔得？唔係2600唔係2600打時間嘅全部都係24小時制，24小時制亦都冇2400。OK， 好啦，跟住繼續撳 tab。其實咧你未撳 tab 咧，你都見得到佢個鐘數咧變咗去8個鐘啦。OK， 8個鐘啦已經係撳 tab。咁又或者你可以直接打佢鐘數假設6咁佢個收工時間就會跟住跳噶啦，得唔得用法簡單。OK， 繼續撳 tab。break 你哋冇用嘅千祈唔好搞佢如果係斷鐘計嘅同事 ，OK，break 係咩嚟㗎？落長更你哋唔會嘅，你哋係會用另一張 requisition 起過，跟住咧 in out 過嘅。OK， 跟住撳 tab 啦，繼續去到 cursor 去到 add casual 嗰粒 button 係你就可以撳 enter 啦，或者 space bar 啦。OK 你見得到我全場除咗揀 position 之外咧，都未撳過個老鼠嘅未撳過老鼠㗎OK， 咁跟住 save 咗就 OK 㗎啦，得唔得？好啦，咁 save 咗之後會去咗邊咧？save 咗之後咧會喺個 edit casual 裏邊撳落去咯。你會見得到原來都齊晒㗎咯呢啲跟住係點啊？白色格仔嗰啲嘢全部都可以改，白色格仔全部都可以改。OK， 咁假設你想某一啲嘅 record 早啲翻工嘅一次過咁唔想逐個撳嘅，咁我可以剔啦。假設剔4個啦，好冇？跟住喺下邊有個叫 Align in Time， 撳佢打翻個新嘅時間俾佢。譬如我要做1個鐘嘅1700啦，跟住撳 tab 去到 submit 呢個掣跟住 enter 或者係 space 都得，跟住確認翻佢啦。咁佢剔咗啲 record 咧，就會根據你嗰個請佢嘅翻工鐘數去計翻佢嘅收工時間噶啦，自己 OK 全部自動化，得唔得？好啦，咁跟住你哋有冇用 split transaction 㗎？唔知喎，可能 OK 當然你哋如果冇如果係 allow split 嘅，咁呢度咧就有一個split transaction 嘅 button 可以撳嘅換句話講係1插2啦撳落去 OK 佢就會 split 2個 transaction 啦。OK 咁跟翻你嘅請佢嘅時間咁收工時間咧就會褪翻早啦。OK 4個鐘啦，拆咗2個得唔得當然呢個 split transaction 咧只限於係冇 pre-assign 嘅狀態如果你哋有需要 pre-assign 一啲嘅散工預先留定位俾佢嘅，咁sorry留咗俾佢係8個鐘咧就8個鐘。咁當然你可以嗰一刻clear 咗佢個 pre-assign再 split 都得。OK， 好啦，跟住再嚟有啲咩講咧咁即係話我逐個改啦如果我呢一個想再提前嘅1630 4點半翻工噶啦，跟住撳 tab 佢就會 save 噶啦。見唔見左手邊有剔好呢個剔好就話佢 save 咗噶啦，已經得唔得咁跟住咧會根據佢出糧嗰個鐘數去計翻佢收工時間。
OK 非常之簡單啦咁呢度如果收工時間想改嘅你亦都可以喺度撳去收工時間啦假設褪遲半個鐘咁佢出糧嘅鐘數咧就會褪後多咗噶啦，得唔得？OK 咁所有計糧嘅都係會攞呢一行，你會見到呢度有 HRS 啦HRS 見得到啦如果覺得都係細嘅話咧，就自己撳個 keyboard control 去碌下隻老鼠zoom in zoom out 啦得唔得？OK 好啦，因為你呢個顯示屏比較清楚之前去咗啲唔係咁清楚，好蒙嘅就話我睇唔到，咁我就放到好大咁樣你可以撳 control 咁樣，所以我會教你一次browser 係可以 zoom 嘅 ，OK 得唔得？好啦，跟住 hour 啦，亦都可以直接改啦咁如果你唔中意嘅，可以改到9個鐘，撳 tab 咁佢咧就會根據翻你嘅請佢嘅翻工時間去改收工時間，得唔得？好簡單啦跟住多咗嘅會係點啊？多咗咧就左邊剔翻去假設呢啲都係多咗嘅 ，OK，咁我就可以剔完之後撳 remove， 確認翻咁佢就會 remove 咗噶啦，得唔得？好啦，咁每一行呢度都有一個空白格係咩嚟嘅咧？呢個空白格係愛嚟俾你去 pre-assign 嘅pre-assign 有冇用 pre-assign 啊？知唔知 pre-assign 係咩？好，即係話一啲工時工種啦，或者係時間啦你係想 reserve 俾一個散工嘅時候，你可以喺呢個格仔即係唔同時間啦，當然係咁譬如呢個係下晝5點鐘呢個位置想 reserve 俾某一個特定嘅散工你可以喺呢一度 search 佢個名啦、電話、身份證啦staff number 啦都可以 search 咁呢家冇就我求其掃晒出嚟先啦跟住我要 assign 俾陳嘉欣咁樣，OK 嚟多次錯咗咁 clear。好，頭先太快啦，我哋慢慢做多一次。撳完出嚟之後咧，你會見得到呢個係一個 fast profile search，OK，咁佢會冇入嘢嘅話咧撳個空白格佢就掃晒出嚟咁如果你打去身份證，佢就直接 show 個身份證嗰個啦，OK。好啦，跟住右手邊有個 assign 嘅 button，係啦，佢係有條件 assign 嘅咁如果佢係 watch list 或者 terminate 咗嘅話咧，sorry 呢個 button 係 disable 咗嘅，OK。仲有就係如果佢對上3個星期翻咗18個鐘頭或以上嘅話，佢呢個星期唔夠鐘嘅話咧喺呢度隻老鼠指埋佢咧亦都會有翻佢個418嘅 performance 啦話翻俾你聽有邊啲有個散工翻唔翻得到工 OK 咁如果佢係個鐘數係細過佢個 job 嘅，亦都係撳唔到呢個 assign 嘅 button。OK， 明白。好啦，嚟咯，咁呢個assign俾第一個assign俾阿陳嘉欣啦。好啦，咁第二個繼續啦assign 多個啦。好，咁嘅啫。OK，咁又 assign 咗一啲嘅job 俾相關嘅散工啦，咁樣叫做當然你可以唔 assign。你可以照用翻原有 CMS 嘅做法，落到樓下先至打去身份證嘅 check in 都得嘅。OK，陣間 check in 後先會講呢一個只話我聽可以 pre-assign。好啦，pre-assign 你係唔可以 split 嘅頭先提過啦。跟住一啲好主要嘅功能嘅右上角都會有一個咁嘅 icon，呢個 icon 係講緊佢相關嘅 user activity log。OK。好啦，就係咁放大佢啦佢會睇到邊個 log action log type 啦 action type 啦邊間酒店啦user ID 名啦
邊一日時分秒去做過呢個動作啦。OK，如果 server 時間冇錯嘅話，OK，咁跟住就會有個 action 嘅 log 幾時加改減delete，OK 細分到咁嘅 OK，咁整合咗噶啦嗰啲 user activity log 咁so far 都冇乜，咁多年都冇人話啲 log 有問題咁當然有問題嗰啲我哋都會作出修改啦 OK，咁so far都冇。好啦，出翻去啦，我哋人又加晒咯，咁即係我哋可以去噶咯係咪？好，咁 actual OK，咁去啦，唔解釋啦嗰啲reason 照 prompt 啦，唔好理佢咁出咗街啦呢度會變咗 actual 綠色嘅喺左上角得唔得？咁喺出面會係點撳 search 啦變咗白色底，白色底即係submit咗出去真係 approval 見得到噶啦 OK。咁如果自己都係如果自己又係 approval 嘅話咧第一個 level 嘅話咧，咁有 go to approve 嘅 button 可以直接去 approve 嘅咁我記得啦，第一個 level 即係自己又係開 requisition 嘅，又係 approval，第一個 level 嘅話咧係唔會有 email alert 嘅咁我哋睇下咯，睇下係咪真係有啦。有一堆人嘅又係 creator 又係 approval 嘅OK，咁呢一堆人咧就唔會有 email alert 噶啦，自己就可以批啦 OK 好 close 咗佢啦好啦，呢度亦都可以見得到一啲嘢啦有啲 capita FH cover 咁樣有啲數據俾你睇翻嘅啫，冇乜特別。好，跟住再出去，呢度仲有啲咩睇咧咁頭先睇過啦 reason 啦呢個格仔跟住仲有啲咩呢度仲有個 button，呢個 button 叫 copy requisition 有冇用你哋好常用呢樣嘢咁大家係咁揼個 roster 揼死㗎啦咁都係嗰堆人 OK，咁唔好重複啦，梗係重複工作梗係 copy 佢算啦 OK，我哋可以撳呢一個每一個 requisition 每一張 requisition 都有一個咁嘅 copy 嘅 icon 撳落去就係淨係 copy 嗰個requisition 嘅裏邊嘅資料啦 OK，咁有啲咩可以 copy 咧？撳落去睇下先。好啦，撳落去之後咧，你會見得到有個 day range 啦如果係淨係一日嘅，咁淨係揀 from day from event day OK 啦咁如果唔係嘅你要撳搞咗一個禮拜嘅，都係呢堆人嘅咁你揀翻個 day range 得唔得？好啦，跟住呢度咧下低有4個 option 正常嚟講 CMS 咧就得2個 option 嘅最標準版本得2個 option。第一就係 copy 個廊啦即係未加 casual 嘅 OK，淨係 copy 個廊。第二個 option 就係加埋 position detail 即係你揼得好辛苦嗰啲 roster OK，揼得好辛苦嗰啲 roster。咁第三個係咩嚟咧就連埋你頭先 roster 嗰啲 record 啦，兼且連埋 PR 山嗰啲人即係嗰啲時間都係嗰堆人噶啦咁梗係抄埋佢啦 OK，咁第四個係咩咧？第四個咧就係 check out 咗嘅散工as 一個 PR sign 咁即係話你今日即係嗰一張 requisition check out 晒噶啦啲人你 copy 佢你覺得嗰堆人都掂嘅，咁你連咁將佢全部 reserve 咗落去同相關嘅時間同一個時段用翻嗰班人 OK，就用呢個第四個 OK，咁我哋而家試玩玩第三個啦，梗係Go copy， 咁我就會一路喺度抄晒啦 search， 咁你會見得到咧啲字啲都一樣嘅啫，其實連埋 EO number 都一樣OK， 所以個系統係唔會代你 submit 嘅記得啦咁跟住點撳入去啦如果冇改嘢啦咁我哋就逐個開晒出嚟睇，好似咁樣樣。好啦，咁開夠5個啦reason 照 prompt 咯，你連 reason 都 copy 埋喎OK 跟住點逐個去轉 actual。
係啊，得唔得？就係咁樣樣。咁如果第一個 approval 唔係 creator 咁係啦，佢就逐個 email alert 噶啦，收到，O 唔 OK？咁啊呢度 close 晒佢啦，行人都 submit 咗噶啦。好 search 就係咁嘅效果啦，得唔得？O 唔 OK？copy as template 嘅啫，唔會代你 submit 嘅，因為你有機會改裏面啲資料。OK？咁自己 verify 過啦，咁如果好似我咁樣咁黑埋眼就做完噶啦 ，OK？得唔得？咁當然你 banquet 嘅話，可能你 EO number 就會有唔同啦，OK？好啦，喺呢度示範埋 housekeeping 啦。housekeeping 喺邊啊？喺度，OK？housekeeping，OK？如果係自己部門得自己部門揀嘅啫，OK？咁揀翻今日啦。好啦，跟住 location 係假設咁啦，OK？跟住 save 啦，唔好理佢啦。好啦，咁同樣地啦，起咗個 template 咁跟住 add casual 喺呢度 add casual，咁撳佢之後咧都係一樣呢啲步驟都冇變嘅。跟住咧佢有啲咁嘅 option 俾你撳嘅 room attendant， 撳咗之後你會見得到，咦下低唔同咗，嗰隻字變咗係咩啊 ？rooms per casual 得唔得咁佢自己會轉嘅，即係話如果斷鐘計嗰啲就斷鐘計啦嗱，斷鐘計會翻去斷房計仲有 Junior 添喎 ，OK Junior 係斷鐘計嘅 ，OK 咁喺度揀，佢自己會變咗係 per room per hour 嘅，咁跟住點tab 啦，繼續請幾多個10個假設，跟住繼續 tab 啦，翻工時間我可能係07:00 ，OK 咁跟住。收工時間你又唔好打個07:00啦，即係唔好相同啦，記得咁自己填翻個收工時間，譬如14:00啦 ，OK 如果你想去自動去同你計一啲嘅鐘數嘅話咧，你可以喺個 department 嘅設定嗰度去做翻set 翻啲嘢嘅 ，OK 好啦，跟住 rooms per casual 啦有你冇你懟20間俾佢啦，係咪做唔得晒嘅先至再edit casual 改啦，係咪？好啦，跟住 hours 呢個 hours 斷房計嘅係可以改呢個改，咁佢個 time out 就會轉，先至會轉，O 唔 OK 咁斷房計嘅係好彈性嘅啲鐘數咁呢個鐘數咧就係同418有關嘅。呢個鐘數係同418有關嘅，咁你哋自己慢慢調啦點樣為之合理啦 ，OK 咁呢度 add casual，咁跟住 save 咗噶啦，咁 OK 咁去到 edit casual 會係點啊？撳嚟睇下先。好啦，咁你會見到啦，呢個位置係 RMS 嚟嘅，OK 咁即係話同樣地呢一行都係計量嗰個嚟嘅。OK 咁喺20間房就係20間乘翻呢個 rate。OK 好啦，咁跟住同樣地啦，改時間會點我要早少少翻工06:30得唔得？改完之後，佢亦都會跟翻呢個 break 嘅 hour 裏邊啦，去計翻個收工時間。OK 咁即係話我翻工時間嘅鐘數要喺呢個位置改呢一格改同斷鐘計唔同，斷鐘計喺呢個位置改係咪斷房計嘅就喺呢一行去改，好簡單同以前 CMS 係一樣一樣嘅嘢 OK 好咁記得好啦咁照舊啦都係啦actual OK 咁有冇 PR 生又隊啲人落去啦對其他人落去啦，試下啦 OK 跟住去啦 actual 轉咗，跟住咧就冇乜特別噶咯。你 PR 生或者係改鐘咧幾時都得咁但係
你哋係第一個 level 批咗咧，就應該會 lock 咗嘅個鐘數啊，除非你有特殊嘅 user permission。OK 嚇，係第一個批咗之後咧，一啲 casual 只可以減啦，又或者改到揼揼冚啦鐘數房數啊。如果斷鐘計嘅就會係跟鐘斷房計就跟房。OK。咁即係話斷房計嘅鐘數可以隨時轉點轉都得。OK 好啦，咁當然亦都係喺個418裏邊啦。咁呢個你自己調嘅啫我哋唔特別去教啦。好，跟住翻過嚟啦，去翻 search 睇下喎。同樣地啦，有個 template 啦，咁 OK，有個 template 喺度咧咁 OK。好啦，咁我又 copy 下啦，copy 呢張啦。OK。好啦，就係咁樣樣，同樣地咁撳佢出嚟，跟住轉做 actual。好啦咁我已經出晒街啦。Create requisition 有冇問題？